係喎，哇，豬爸爸嚟㗎喎。咦？呢個呢？哦，係喎，佢係 Pepper，佢係 George， 佢是媽媽，是爸爸。呢個係噴水池。係啊，噴水池嚟㗎。噴水池。係啊，噴水池，哇，好好天啊！好，我哋揭開睇下，你幫手揭開，係彤彤揭開。咦？呢個係咩嚟㗎？稻草人。稻草人。係啊，稻草人。咦？有啲水。有啲水壺係啊，攞嚟做咩㗎？水壺用嚟淋水係喎，幫花淋水，幫蘋果樹淋水。咦？有幾多蘋果喺度啊？一。哦，有兩個啊？淨係得一個啫喎。哦，你黐啊 Pepper， 係喎。跟住貼返 George。佢係 Pepper， 係喎。Pepper 拎住啲咩啊？Pepper 拎住朵花。呢個係 George。書包。哦，George 孭書包，係喎，好叻喎，彤彤。稻草人。咦？豬爸爸都喺度喎。Hello。豬爸爸。係啊 ，Hello 豬爸爸。咦？佢呢個好似水壺。係啊，好似水壺喎，要貼落去。要貼喺呢。淋水啊！係啊，攞嚟淋水係喎。彤彤淋水係咪啊？彤彤拎住水壺淋水。哦，淋完就貼喺呢度。哦，黐落去，哇，做得好好喎！稻草人係啊，稻草人係。咦？呢個係呢個係好似兔仔係啊。好似蘋果啊！佢唔係蘋果嚟㗎喎，佢應該係兔仔嚟㗎喎。Hello，兔仔。係喎，好叻喎！好，我哋揭開睇下先。水壺。係啊，有水壺。豬爺爺。哦，有豬爺爺，佢係豬爸爸嚟㗎喎。豬爺爺。豬爸爸，Hello 豬爸爸。係，Hello 豬爸爸。好。